係，鼎爺，唔係啊嘛，一買餸啫，走咗入嚟屯門，話我又搭船又搭車嚟到呢一度，有咩好介紹先？難為你咧，係買豬肉，嚟呢度買咩豬肉啊？本地嘅黑毛豬。哇，我中意啊！喂喂，做咩啊？呢邊啊，咁啊，你行一行。哇，講黑毛豬啊！以前香港係入口嘅，係咁啊而家唔使啦，自己嘅農民會養啦。冇錯啦。個豬種咧就來自台灣嘅，養黑毛豬嘅時間咧長過白毛豬，係10個月到12個月，養夠身啦先至可以出欄，濃烈啲，纖維幼啲，滑啲嘅。所以我好中意食嘅。係啊啊，講到咧一隻豬唔同嘅部位啊，係究竟係點樣煮咧？你最熟啦。視乎你煮乜嘢咯。係啊。嗱，呢個梅頭啦，有肥肉嘅，鹽多嘅片咗少少，我哋炆啊或者做肉餅咧都爽滑好多。哇！原來呢個梅頭上半部分有咁好嘅用途。係啊，仲有好多嘢介紹俾你啊！誒，好跟住你。嘅。得啊，譚，係。好嘢俾你睇。誒，呢個我知喎，人哋叫佢做鮑魚骨，不過我唔知係邊個。嗱，就係面豬墩，面豬墩唔。係下低啊哦，下低個豬墩兜，以前啲人咧就好少用嘅，就我嚟煲湯，味咧就比較淡啲，但係好滑嘅。咁而家整整下啲人咧食翻轉頭啦，以前冇乜人食嘅真係係啊啊。仲有蝴蝶腩啊，肺部落啲嗰度，咁咧我嚟炆啊、煲湯啊、炒都得，你就去咗個骨就得㗎啦。哦，呢個我諗幾好食喎。骨碟飯。係啊，樣樣都咁好咁，係咁啊，樣樣買翻啲啦。喂，鼎爺，今日諗住煮乜嘢啊？瑤香梅花肉炒飯。誒，聽個名好矜貴咁喎。係啊但係我啊知梅花肉咧就即係等於咧梅頭肉最好嗰個位置。冇錯。啲油脂分佈係均勻。但係咁喎，一隻豬呢個部位唔係好多嘅啫喎，咁矜貴攞嚟炒隔夜飯啊！哎呀，你冇成日隔夜飯啦。唔係咩？以前啲人食唔晒啲飯咧，就唔想嘥大嘢，就隔夜嚟炒咗佢。係咯。而家啲人咧，將啲飯啊擺落雪櫃，係幫佢扯咁啲水分。而家唔使㗎咧，嗱。哇，好香飯味啊！係啊，而家啲人識得咧，就將啲飯煮熟咗之後咧，咁然之後攤翻凍佢咧，咁就可以攞嚟炒㗎啦。係咯，你咁識食隔夜飯，你都唔制咧。係鼎爺，你切緊呢一個梅花肉咧，我就知喎，就即係咧豬肩胛上方嗰個部位嘅肉，嗰啲油脂分佈又均勻，其實用途真係好廣。梗係啦，除咗我哋炒飯，就可以做叉燒啊，其他炆煮嘅嘢，特別淋香滑嘅，佢有少油脂啊嘛，係咪？我啲切咧，個大細咧，大約一粒花生到咁上下大粒啦，又唔好太大。如果太細咧，冇咬口，你知唔知？同埋有陣時炒完之後咧，佢又縮細咗㗎嘛，一唔見咗佢咧，好似肉末咁就真係唔開心。喂，我見你啲材料咧都幾豐富喎，有瑤柱，哇，做咩事幹瑤柱又要分2碟啊？一碟咧就炸咗佢，炒完之後咧，最後鋪上去咧就食咗條香口脆。嗰啲冇炸嘅咧有瑤柱嘅鮮味，又有咬口啦，同啲飯一齊炒。咁啊幾有層次喎！炒飯你唔使醃嘅，唔使醃咗咧一劈㗎啦，就好。OK，好啦，而家我炸瑤柱啦，落少少粉，冇俾佢漿埋，等佢。你咩粉嚟㗎？生粉，佢唔會黐埋一嚿。哦，即係瑤柱同瑤柱自己唔會黐埋。佢不炸佢有水分嘛？咁就有啲絲啦，絲感覺。哦，鬆開。佢而家少少黐唔怕㗎，一嚿時候咧擺落一擎佢就㗎啦。佢就會自己鬆翻開。你睇下嗱，係變色啦，色。哦。一陣啦，黑啲㗎啦。見到金黃色，係啊！哇！呢個時間掌握咧，呢頭擺落嗰頭要變色啊，係咪？係啊！啊，搣響度咧，好多人咧就咁樣搣落去嘅。係啊，快啊嘛，一拉就兩邊都拉埋。呢度咪有搣嘅？誒多。咁多下。我哋咧就點樣咧？就老頭子教咧就搣咗呢度先。哦，搣個定先。冇走雞啦，嗱搣咗啦。一定。一接落嚟，一拉。啊，成條絲去晒啦！啊，荷蘭豆我不嬲都講過啊嘛，搣得早咧，去晒嗰啲香味、嗰啲水分就唔豬味啊！普通炒飯咧都係菜粒啊嗰啲嘢咧夠香啊嘛。
係啲肉係靚啊嘛，配啲荷蘭豆咪香啲咯，食起上咁啊係啊，爽口啲。因為荷蘭豆有佢自己嗰個獨特嘅味道。係啊，佢好搶嘅。我好中意佢。我細個咧見到佢嘔喎，嚇而家年紀大咗咧，唔知咪轉喎，中意食。而家先中意。係真係㗎。炒飯第一件事就梗係落油啦。少少好啦，唔好多啊啦，大佬。炒飯啊真係少少，唔係啩？炒飯呢家嘢啊真係唔好慳喎。啷鑊嘅嘢。啷鑊。嗱，一鑊熱咗啦，收個火，倒緊啲油。哦。第一落飯先。係。呢個步驟咧要好俾心機嘅，嗬。推開佢。係啊。呢個你唔急得嘅。係。一定要散。因為你呢個飯咧淨係蒸出嚟嘅喎。係啊。比較乾身啲。咪炒起上嚟，炒就起咗之後好食好多。係啊。本身蒸飯就已經好食㗎啦，因為蒸飯咧就偏少水㗎嘛。係。咁啊變咗好適合攞嚟炒飯。冇錯。初初唔好落太多油，落太多油咧，佢將埋一劈咧，你就攞自己嚟搞啦。喺邊落？嗱，你一落咗油咧，啲飯即刻鬆啊！係啊，係啊，所以炒飯咧，其實就係千祈唔好油多，係緊緊唔黐住，一路推。因為你一開始落多咗。而家落豬肉啦嚇。好，估唔到豬肉係唔會醃㗎喎。唔使醃，醃咗咧有一皮漿咁你就唔好㗎啦。又係有啲人怕豬肉嗰啲騷味。就算你買肉翻嚟唔夠信心嘅，係都係嗰招。點啊？醋酒。哦，豬肉都得㗎。得，一定得。正話你落嗰啲薑咧，我而家揸住咧，可唔可以落多少少？唉，你中意落啊，其實。唔係啊，薑咧炒完之後咧好好味㗎。因為你今日好闊綽啊，好多豬肉啊，我覺得。招呼阿譚小姐喎，慳俾啲又俾你鬧啊！好，落瑤柱，瑤柱都咁多，真係開心。難撈啊！哦，落蛋白，我都要分幾次落，因為濕得滯咗。係啊，咪就將埋一嚿咯。哇，好香啊！攞鹽嚟。你用手㗎啦，係咪啊？快啲啊！我有糖啊。幾粒？荷蘭豆倒落嚟。荷蘭豆，哇！我好少食到荷蘭豆炒飯啊！嗱，瑤柱啦、蛋白啦、肉啦，呢個都好普遍。最後落豉油。倒嚟到。耶！夠唔夠？好。聞下係咪好香？哇！好香啊！大廚嘅上台方法，哇！好香啊！我聞到荷蘭豆嘅味啊，好得意啊！真係。然後最後擺係有呢個效果嘅。而家落咗啲炸過嘅瑤柱啦，多啲。係啊，擺埋側邊啱啦啱啦。唉，你梗係啦，你邊會放過啊？搞掂。哇！好一碟瑤香梅花肉炒飯，好靚喎。唔好係。客氣啲好啲，有得食啊！嗰啲飯啊，係用咩米做啊？聞都已經聞到㗎啦，食落更加感受到嗰種飯香味啊！我哋咪試過咧，就係用呢一個香米，加呢個絲苗米，一齊咧又做過煲仔飯，就玩個蒸飯，已經好香。啊，估唔到咧炒飯咧，你落咁多嘅材料加落去咧，嗰啲一樣嗰個飯香味咧，同埋綿綿糯糯咧，好中意啊！係啊，炒飯啊，熱鑊就滾油啦。啲飯咧，佢將埋一劈噶嘛，你分開慢慢加油，逐次睇個份量，睇佢嘅狀態，嗰啲飯咧會煙韌同埋爽口，唔會黐埋一劈。但係我覺得疑惑咧，你呢個豬肉粒咧，啊點解你可以唔使醃咧？但係你食落去又有夠味，同埋嗰個豬肉味又好香濃嘅喎。係啦，嗱，靚豬肉又有呢個好處啦。哦，你買嚿豬肉，你懷疑或者你自己唔放心，你可以用啲酒、啲醋開啲水，同個豬肉沖一沖涼。所謂嘅豬腩味咧，起碼洗咗6、7成去㗎啦。哦，咁你就唔使擔心啦，係咪先？荷蘭豆點解我預備埋鑊炒嘅時候，你先叫你搣同埋切咧？係啊，因為荷蘭豆早搣咧就去咗個香味，又唔夠爽，同埋嗰啲汁咧都冇咗味㗎啦。哇！我而家一路食落去咧，嗰啲瑤柱絲咧一路好似化開啊，好似食緊薯片咁啊！真係唔係講少喎。炸瑤柱咧，你一定要溝少少生粉，等佢唔好再黐埋，差唔多又變黃啦，要撈起㗎啦喎。咁你落鹽嘅時候咧，因時間炒到咁上下，落少少鹽，最後啦，熄火前靚嘅生抽一謝落去，哇，又香又帶到啲味出嚟，你話係咪相得益彰咧？嗱，炒飯你記住喎，唔好太乾，又唔好將埋一劈，你就要炒嘅時候，你睇我嗰啲飯係咁推，真係抽筋㗎，你停就燶。得啦，敬你一杯。
多謝。啊，多謝晒。